我咧講下咧呢個環境咧，咁咧就啱啱有啲印尼人咧就上船，就中意同呢個鬼佬同埋鬼妹影相。佢哋咧要求啊係特登一架船擒上嚟咧，同呢個鬼妹同埋鬼佬一齊影相嘅。啊，攬頭攬頸咁啊，真係好鬼死有趣嘅啫，好鬼死熱情咁啊，攬住啲鬼妹鬼仔。OK， 好鬼有趣嘅真係。OK。Oh, I am so jealous! Oh. 好啦，跟住佢哋就係嚟影咗相，跟住就走咗去啦，就係為咗同呢個鬼妹同埋鬼佬影相。好啦，而家到輪到第二輪，第二 round 就係由呢對瑞士男女同埋呢個係嘛美國教練一齊去參觀下外邊嘅風景啦。OK，拜。